大家好啦，咁今段嘅 video 呢，就係要嚟拍 Chain Gift Package Opening 嘅，咁就同大家一齊嚟拆呢一份嘅 Chain Gift Package 啦。咁依家呢，就一齊嚟睇下入邊有啲乜嘢啦。咁首先呢，入邊就有呢一嚿嘅派抄嘅 Squishy 啦，咁佢就係 OK Squishy 嘅，咁佢都唔係話有太多嘅 quest 嘅啫，係啦。不過後面就有啲甩皮咁樣啦，不過我都係好中意呢一隻嘅 Squishy 嘅。咁之後呢，就有呢一嚿嘅蛋糕嘅 Squishy 啦，係啦。咁我就覺得佢呢嚿蛋糕好得意。之後呢，就有呢度嘅兩卷嘅 MT。一個係生日嘅款咁樣啦，跟住一個就係呢一個嘅粗卷，之後呢，就係呢一嚿嘅屎啦，咁就係黏土作品可當 Squishy 咁樣啦，咁就暗得嘅，不過比較黑啦。之後呢，就係呢一 pack 嘅分裝卡啦，同埋一啲嘅 MT 分裝。咁首先就係呢度嘅4款 MT 分裝啦，同埋呢3張嘅分裝卡嘅。之後呢，就係呢一 pack 超可愛嘅小丸子嘅貼紙啦，同埋有呢一 pack 嘅泡泡袋嘅嘢啦 ，extra 就係啲泡泡袋嚟嘅。之後有一條橡筋啦，同埋最後呢，就係呢一啲嘅 Jumu Jumu 嘅 memo 紙啦，係啦。咁其實今段嘅 Chain Gift Package Opening 嘅呢段 video 就到呢度啦。咁希望大家可以中意呢段 video 啦，拜拜。